Hello，相信大家都明白，因為版權嘅問題，喺 YouTube 頻道係唔可以隨便播放歌曲嘅。咁我又想有啲音樂喎，辛苦大家，你哋嘅耳朵，聽下我呢個五音不全嘅人唱歌俾你聽。而家呢，我先讀下歌詞。呢首歌嘅歌名叫做《主在思念我》，你向我懷愛念，其數比海沙仲多。你思念我，從亙古至今，更要直到永遠。主，你在思念我，主，我在思念你，溫馨甘甜，你在渴想我，我是你心上人。你向我懷愛念寶貴，其數更比海沙仲多。你思念我，從亙古至今，更要直到永遠。主，你在思念我，主，我在思念你，溫馨甘甜，你在渴想我，我是你心上人。多謝大家聽我唱歌。就咁嘅，有一次教會呢搞咗一個父親節嘅 party， 每人呢都要整啲嘢食去參加嘅。咁我諗我個廚房係公用嘅，冇太多煮食嘅工具，就連化蛋器都冇。咁我能夠整到啲乜嘢帶去呢？我諗住呢試下整 cheesecake 凍餅。我同 AI 一齊商量應該點樣整，最後就完成咗一個簡單嘅食譜，用 cream cheese、double cream、Oreo 嘅餅乾做餡，餅底呢就用消化餅同牛油。其實一路做，我都有啲懷疑㗎，會唔會個餡太稀？最後唔能夠成型呢？但我都好想試下整。不過有個難題，我用咗一個長方形嘅密實盒做模具，咁到底焗爐紙又應該點樣鋪喺個底呢？我諗咗幾日都冇咩頭緒，直到整餅嗰日嘅早上，我瞓醒咗，隨便碌下手機，咦，突然間見到一段影片，啱啱就教點樣將焗爐紙鋪落去長方形同埋圓形嘅模具嗰度，咁啱嘅，我就即刻同神講，唔係啊嘛，我諗咗幾日嘅煩惱，你都知道？仲為我安排咗教學添，最後我真係完成咗個 cheesecake， 好可惜，第二日發現雪櫃唔夠凍，加上餡真係比較稀，唔夠時間雪藏，啲餡係冇辦法成型，咁我都照樣帶去父親節 party 啦。食嗰陣，餅已經溶晒，大家只能夠用羹去滗嚟食，完全唔似我想象中可以切件嘅。而且因為呢混咗 Oreo 餅乾，唔係我預期中黑白分明，
反而成個餅係近乎灰色喎。嗱，你想象一下，一個 cheesecake 變咗一攤嘢，灰灰地、濕濕地，個賣相非常之唔吸引，冇乜嘢人想食。不過就喺呢個時候，有一個10幾歲嘅少年人，佢攞完一次又一次，食完又再攞。我問佢好冇味啊？佢點頭示意話好味喎。我再問，如果味道係100分，你會俾幾多分啊？佢笑住咁講80分。聽完我梗係好開心啦。呢個80分唔單止係少年人俾我嘅，我心裏邊知道係天父對我嘅欣賞同肯定。雖然成品唔靚，但係我用心去做，係有被欣賞到嘅。其實做 cheesecake 凍餅同埋焗爐子真係一件好小嘅事，但咁小嘅事，除咗覺得神竟然知道之外，原來佢係咁重視我嘅付出，仲要對我欣賞同肯定，令我覺得好驚訝。我諗起約翰福音15章第5節咁講：我係葡萄樹，你哋係枝子，常喺我裏面嘅，我要常喺他裏面。呢個人就多結果子，因為人離開我，就不能作什麼。萬物喺神面前都係赤露敞開嘅，冇一樣嘢可以隱藏，係佢唔知道嘅。既然連咁小嘅事神都關注，咁我嘅生命仲有乜嘢係佢唔關注嘅呢？佢咁注視我，我亦都應該時時注視佢先啱嘅，咁樣先至係常在他裏面嘛。有時神蹟唔一定係一件大件事，只要係出於神，好細微嘅事情都係神蹟，係恩典。你有冇咁嘅經歷呢？而家我送上主在思念我另一節詩歌，下面就係佢嘅歌詞。我要撇下世間煩擾，轉眼看你，在天上望我，讓我忘記世上思慮，陶醉在你愛裏。主，你在思念我，主，我在思念你，溫馨甘甜，你在渴想我，我是你心上人。今日呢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以下就係嗰首歌，多謝各位收聽，拜拜。我要撇下世間煩擾，轉眼看你，在天上望我，讓我忘記世上思慮，陶醉在你愛裏。主，你在思念我，主，我在思念你，溫馨甘甜，你在渴想我，我是你心上人。